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就要嚟介紹呢份深圳地鐵16號線2期指南啦。咁啊，呢個就係上個月28號通車嗰陣就係通咗呢8個站啦，就係金園啊、吉溪、大安、圓山、大康、福亨、安良、圓山細坑。咁佢啲站嘅名咧就有啲字咧大啊、安啊呢啲啊不停重複呢個坑咁咯。咁啊，16號線咧就係一個16字樣啦，咁呢種嘅靛藍色啦。咁啊，封面咧就有架16號線2期嘅車啦，然之後就有汽車城咁嘅感覺啦，然之後城市啦同人一啲附近嘅建築啦，特色建築啦。咁啊，生效日期就2025年9月嘅。咁啊，打開第一頁咧就有左邊咧就有個16號線樣啦，咁啊接住右邊咧就係介紹呢個路線指南嘅。咁啊，16號線2期咧就係喺龍崗區嘅，起點咧就係金園站啦，終點咧就係圓山西坑站嘅。咁就2025年9月建成啦，亦通車嘅。咁啊，16號線2期咧全長就有9.46公里嘅。咁似有啱先講過8個站啦，都係地下車站嚟嘅。然之後呢條路線咧就用呢個靛藍色啦、靛青色啦。咁啊，16號線2期咧就可以有助當地居民咧出行啦，咁啊就去更新活力呢個城市嘅。咁啊，後一頁咧就係一個服務設施介紹啦，就有介紹唔同嘅車站嘅一啲咩設施啦，喺邊個位置啦。咁呢個唔詳細講啦，大家有興趣咧就停低睇睇啦。好，然之後就開始介紹入面嘅車站啦。咁啊，首先咧就係金園站啦。金園站就用呢個圍屋啦、半月池啦嘅一種嘅元素嘅呢啲新居客家文化啦。咁頂部咧係棚和牆面均採用呢個淺色系列啦，光源以節能為主啦，咁啊減少呢種沉沒感嘅。咁啊就係淺藍色啦。咁啊呢個就係嗰個站嘅大堂嘅外貌嘅。然之後就吉溪站啦，吉溪站咧就係喺呢個位置啦。然之後就係地下2層倒式嘅車站嘅，咁樣3個出入口嘅，以家為做主題啦，亦都係提取呢個半月池啱先嗰個半月池嘅元素嘅。扶梯咧上面都結合呢個半月池嘅元素啦嘅感覺咧，用以點亮空間啦。然之後局部運用呢個生態綠色嘅配置咧，又係陽光加生態嘅文化嘅。咁啊，呢個站咧同啱先個站咧係好類似嘅，即係金園同吉溪站嘅大堂。個月台咧就呢度冇顯示出嚟嘅，但係都係超級類似嘅。好，然之後就係大安站啦。咁啊，深圳有大安啦，咁啊台北都有大安嘅。咁啊，度都有好似都有大安嘅感覺啦。咁啊，大安好似都係比較一個 common 嘅 name 啦。咁啊，大安站咧就喺一個龍崗區嘅圓山街道附近啦。咁啊，就係未來嘅城市核心區域啊。咁啊，地下2層倒式月台啦。咁啊，科技之城嘅設計主題啦。咁啊，圓山科技元素啦，即將藝術同埋一種嘅創作未來空間嘅概念啦。融入呢個阿波羅高生產園業園嘅理念啦，然之後以太空未來機甲之城嘅列車。咁呢個就大安站嘅月台啦。咁喺大安站嘅書法字啦，咁係好似係用黃色嘅。然之後下一個啦就係圓山站啦。圓山站咧就係喺呢個位置啦。然之後就喺一個街道核心區域嘅。咁圓山站就係以呢種嘅客地研發文化傳承嘅元素咧嚟，又係半月池啦嘅元素啦。然之後搭建出呢個家嘅感覺。咁啊，呢度就係上面個半月池啦。咁啊，呢個就唔係用藍色嘅，咁呢個就用綠色啦。見呢個下面嗰幅咧就係個大堂位置啊。然之後呢幅就係個月台位置嘅。咁啊，呢個站咧就係都係呢個倒式月台啦。咁啊，就鄰近呢個咩圓山塔林嘅一個地標啊。然之後下個站咧就係大康站啦。大康站就係一個
以呢個活力之城作一個設計理念啦，就繽紛嘅特色呢個產業啦，然之後就以呢個方形元素啦，同埋結合其他嘅元素，將藝術空間咧以活力一個活力車站啦。咁啊，見呢個站咧係十分之美麗嘅，即係紅橙黃綠青藍紫嘅，可能冇紅色嘅，即係主要橙黃綠藍啦。咁啊就都係好 colourful 同 beautiful 嘅。咁呢個係大堂啦，呢兩個都大堂嘅。咁啊，見到側邊都係有啲彩色嘅牆啦，咁好美麗嘅，好五彩繽紛啦。咁啊，下個咧就係福坑站啦。咁福坑站喺呢個位置啦，就係地下2層嘅，咁係島式月台啦，有4個出入口嘅，然之以呢個商業工業用地為主啦，太空之城作一個設計理念啦，又係未來列車嘅一種嘅空間理念嘅。咁呢度好似好太空場嘅 feel 啦，呢個大堂度嘅。咁啊呢個就係福坑嘅月台度啦，咁啊福坑嘅書法字啦，咁側邊呢個大堂就有啲淺藍色圓圈嘅一啲嘅形狀喺度嘅。然之後啦，尾二啦就係安良站啦。咁啊安良站就係喺呢個位置啦，然之後有地下2層結構嘅。咁啊雙島式月台嘅。咁啊其中另外一邊咧就係站未開通嘅，咁可能之後連接其他路線嘅。咁啊就係如果而家當呢度邊未呢個安良站嘅大堂啦，咁啊呢邊係之後會有個另外一邊條線嘅月台喺度嘅。咁如果而家未開通呢度啦，咁就係一個雙側式月台嘅。咁就係咁啊設有呢個站就設有4個出入口啦。咁啊計劃呢度寫咗啦，計劃係同18號線轉乘嘅。咁啊車站裏面就有呢啲用呢個橙色暖色調啦，同埋一啲配上灰色嘅，咁啊營造家嘅溫暖啦。咁啊灰白同橙啊，咁呢個站同其他站都有一啲唔同嘅特色嘅地方嘅。咁啊其他站都係比較冷色系啦，咁呢個就用啲比較暖色系嘅顏色嘅作一個主色嘅。咁啊係啦，條柱上面咧就係車站個站牌個字咧，就有啲係橙色柱上面，有啲灰色柱上面都幾特別下嘅。咁最後一個站啦就係圓山西坑站啦，就喺呢個位置啦，就係16號線2期嘅終點站。咁啊係島式月台嘅，然之後就以陽光與家嘅作一個主題啦，以呢個暖色就搭配弧線啦，然之後精美設計與語言啦，然之後配合立柱同埋充足嘅照明啦，就有一種家嘅溫馨嘅感覺嘅，又係有少少半月池啦。咁呢度就係好似米橙色嘅顏色啦。咁啊呢度就圓山西坑嘅書法字啦。係咁呢個就係個月台啦，同個大堂嘅。咁啊最後面咧就係一啲嘅關注佢哋嘅二維碼啦。好啦，所以呢個就係嗰8個站嘅介紹啦。好啦，所以今日集嚟介紹呢份深圳地鐵16號線2期指南咧就到此完畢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